哎呀，我哋继续 hello, 直播啊！直播啊！直播啊！直播直播，咁失不禁话啊，即系我就喺度啊搭顺风车。主角系此官，你继续做分析嘅。嗱，一近排热门话题讲到讲嚟咁劲啊嘛，唔系上一集，上一定上一再上一，总之有一集你喺度咧，嗰集咧系爆咗我哋好耐嘅收视嘅 record 噶，系啊，即系原来爆咩唔知咁爆。你嘅 crossover 系非常之好噶，唔系因为始观喺度跟住你。嗱，我哋不拉喺度啦，系啊，你喺度，系啊，咁啊嗰次就好明显啊嘛，好正，我哋不嬲喺度噶，好明显。都可能观众咧意外少少咁解嘅。看你爆乜鬼咁咯，即系咁爆来爆近排个港人禁忌就系又仲系围绕何志平啊，大佬好多唔同角度剥洋葱咁，越嚟多嘢听到。有咩新嘢啊？最新听到中环咧就即系哭丧咁啦，即系中环嗰边班行家。原因港珠咧以前不嬲叫世界仔噶嘛，嗱何局长啦，何前局长咧就。天字底又世界仔啦，我之前讀書又叻仔啊，小提琴又得，真係啊，天才子嚟噶嘛，跟住做咗大國手啊，眼科專科，然之後就已經世界聞名，咁啊無啦啦走去做官，得冇問題。做完官之後咧，就仲要開埋咁嘅顧問公司，就揾埋錢。嗱，咁所以以香港人嘅 DNA 嚟計的話咧，以世界仔呢個就超級世界仔噶啦，好明顯啦，係咪先？名成利就，又有個靚老婆啊，諸如此類啊，咁啊，即係官運又亨通咁啊，即係啊，即係俸禄唔錯，然之後仲有大把私人嘅錢揾。要錢有錢，要權有權。咁問題就係一嘢而家收曬，好心寒啊！大家即係以後啲港珠點算先？等於如何自處咧？呢句説話咧就相當即係踩著港人禁忌咁撳掣拎出嚟講，咁啊一個好完全唔同嘅角度，就唔係講咩政治經濟，唔係講曬嘅，唔係講政治形勢，純粹講港人如何自處啦。你新時代咁呢個咧就有好多評論家咧就歸咎到一個問題啫，就係咧你入錯行啊，即係埋錯邊啊。但是港人是这样的、哦、港珠是喜欢埋堆的、哦。埋错边呢这个呢就几个这个专栏作家都这样说。嗯、即是说呢如果他呢是真的是世界仔的话呢、嗯、他是应该呢站边的时候呢要站得稳阵一点。嗯为什么他稳定一点呢在国内呢以前呢、嗯、这个呢就叫做长头草了。即系话咧，即系话咧，香港人不嬲都好长头草。但呢个而家今次咧，即系新时代嘅解读唔同。系跟住呢个 Patrick 咧嘅长头草咧，就唔做得道家啦。你识佢噶噃？我都两，佢识你噶。老友嚟嘅，死你俾人督爆添。老友嚟嘅，踢爆啊！兜面爆喎。咁次官有料爆就爆啦，次官冇料爆佢。即系我只系觉得，正话你讲到嗰个港珠嗰个剧嗰个世界仔咧，啊、世界仔咧就好大感触。嗯，点解咧？因为咧，逢系以前咧喺港英时代咧，呢啲、嗯、所谓港珠咧一样系亲英。嗯哼，但亲英得嚟咧，呢扎人咧好鬼正嘅。嗯哼，就唔会话我今日就叫亲叫做保守党。嗯哼。听日咧就抽亲工党，佢两边都买嘅，嗱、嗯啊、对冲嘅，对冲冇错，叫对冲冇错，你讲得啱啊，对冲。咁啊，我哋当年嘅首富咧，我唔讲边个啦吓，咁好多时咧，好多时咧要两边都要捐款嘅，佢嘅、捐款咧就会。去咗某個，譬如話叫做工黨，嗯、但係佢個仔咧，或者佢個姨仔咧，或者佢個老婆咧，嗯、就會去咗保守黨嘅喎，即係話咧投資係啦，兩邊都捐嘅，即係話咧公死佢又有得食，婆死佢又有得食，嗱咁先係世界仔啊！嗱，呢個叫世界仔，咁啊真係世界仔啦！咁你大陸咧就叫呢種。叫呢種咁樣嘅行為咧，叫長頭草，騎長派啫話你，又叫騎長派。咁、其實咧，每一個就算你國內啊，當年嘅政要啊、商人啊，你要勾結咧，都係需要兩邊買嘅。唔好話咁老襯，我買死咗一個，
到時嗰個唔掂，這個咪爭死你，嗯、一定係兩邊都要溝。嗰陣時上海杜月笙好似就係買咗一邊啊，買錯咗，買錯咗嘛。但買啱買錯咧，就好難講嘅。到嗰陣時嘅形勢咧，就似乎係A 黨贏，咁、你將所有投資劈曬落去，可以 all in， 曬in， 大曬啦，嗯。隨時就血本無歸啊！點解咧可以死噶嘛？呢、這個咧我又見過一個咧朋友，佢買曬落去咧重慶啊，呢、這個阿博先生嗰度、重慶模式嗰度，係重慶模式嗰度，佢、以為咧佢一定咧係將來咧一定會登天之位嘅、哎呀！點知咧嗨得好大喎、啊、今次，咁又嗨正，佢個仔咧都同。佢个薄娃娃咧，呱呱咧，薄花花，同阿呱呱咧 ，friend 都唔 friend， 咁谂住咧都有冇理由会死都渣都冇啊！真系渣都沒有，原来唔知系渣，仲渣都冇，仲要系毒渣，仲要嗰个渣系毒嘅。咁你而家點算？嗱嗱嗱，我哋又咁講，而家咧都未到最尾嗰日，都未知嘅，係咪？始終咧，阿花花個爸爸咧都仲坐緊，即係會唔會有一日放咗出嚟咧？好似人哋三上三落咁樣樣咧，我唔知噶嘛。有先例三上三蚊仔啫，喺呢種形勢底下，香港啲世界仔識唔識睇先嗱？好唔同玩法。傻豬，事官都話啦，以前老闆娘咧就容許我哋對沖噶嘛，即係對沖嘅，准許我哋買安全。噶嘛，即系有一点嘅买咧就买安全啦，买保险啊啫。咁问题系，你可以买保险，问题就系呢个赌局就好唔同样噶咯。嗱，以前咧真系唔俾你买保险噶。以前英治时代你可以叫双飞，而家你只可以单调。嗱，咁佢逼你单调，你真系定还是一定要单调先？咁你识唔识玩咧？呢个问题就好大啦。嗯，有啲就暗中单调，实在就叫紧双飞，或者系。表面單調，實在雙飛，係都有嘅，都識玩嘅，或者叫白飛，係啦，呢個呢個，係啊，都有嘅，唔係奇，但係咧呢個咧就兩面面俱圓咧，而家咧都係要。在香港的人都要这样做是困难过以前、是很困难即是面俱圓很难做了什么事他要你效忠啊陰公他要你效忠呢他要你 all in 即是买单飞嘛否则就说你三心两意啊两面三刀很多种形容词说你不忠心啊中国那种效忠的概念人鬼都好的死不是不同的不要让什么走了啊跑了啊不要让什么走了啊那么走得更快摆明啊乜都卖，有钱收，乜都卖，四百亿嚟啊！可能咁先玩，咁先咁玩喎。唔系，有好多种咧，就系两面手法。两面手法咧就系表面咧就卖你，实际上咧卖对方。嗱，我举个例咧，我觉得所有人都系咁，司官。我觉得所有嘅应该咁讲啦，八千万嘅共产党员啦，同埋香港嘅高官，全部都系咁。嗱，你觉得？系啊，身在曹营心在汉，啲仔女喺边啊？佢哋啲钱喺边啊？家长会嚟啊嘛。如果你方系咩先？如果你用咁嚟计咧，就真系个个都系啦。全部都冲晒噶嘛？嗰个保险咧就买重喺外边。冇错啦。咁啊，攞定摆在美帝，压在美帝身上。佢嘅身体都唔系最诚实，佢嘅银纸同埋家眷就最诚实。系啊，子孙根啊，嗰个紧要啊。嗰个我唔想知，我唔想理，我唔想理。压在美帝。系啊，冇错。咁啊就，如果有乜喐，至多自己指南针嚟嘅嗰个系，最多自己就牺牲咯。系咯，自己咪唔紧要啦，都老啦，咪自己牺牲咯。但系咧，希望个仔女啊、老婆啊、孙儿咧出生天啊嘛。咁嚟讲战国嘅时候嘅人治概念咯。而家冇人要求你摆喺度噶，你自己要怼个仔过去啫嘛。咁就系保险咯。咁所以。港珠懂不懂玩這件事呢表面上似乎是懂玩的你就想想前朝高官都冚唪唥送仔女過祖家啦。那時因為另外一個原因、是因為呢前朝有一個官的津貼 是給你的仔女呢去那邊讀書的、這個呢是其實呢不用啊白不用其實呢
而家用而家说话嚟讲咧，叫洗脑啊！佢同你洗脑啊！系等你咧效忠于嗰、那个嗰支米字旗喎、啊。而家咧就唔系啦，而家咧你想你想掂咧，你就揾啲仔女咧翻去北大清华读，读翻一个 course。嗯哼，最好系读法律。国情班啊嗰啲。反而嗰啲嗰啲短程班。嗯哼。几个月嘅啫，或者两个月加罗团咯，系加罗加罗团咯。咁咧翻嚟咧，就好似以前咁样，叫浸个咸水。而家咧就浸个精水，嗯，浸个即系搞搞关系。系咁，你识人啊嘛，最紧要识到人，人你最紧要识到你啊。冇错。唔系你去过嗰个紫禁城嘅金水河度浸过，咁样样就有嗰阵除噶啦。系咁，但系问题咧，就仍然咧系派紧自己啲仔女去。英国或者美国哈佛，嗯，唉，或者 Wisconsin 衰到极都揾间 stay U， 就变咗咧稳稳阵阵，将来咧、有乜意欲就出声喺嗰边咧，真系落重注嘅就摆美帝嗰边嘅，冇错，咁啊呢边就虚晃一招嘅啫，应酬咁只系一个咧两全其美嘅部署。而家 Patrick 咧，我就覺得咧有啲問題。Patrick 即係邊個啊 ？Patrick 咪就係何生啦、哦，何醫生啊，何醫生啊，嗯、就係咧買唔到兩頭啊。嗯哼，嗯哼。如果你係把心一橫咧，唔好為國犧牲咧，咁崇高咧，應該咧打因住波啊，行啲步路，行啲步咧，太前，係啦，唔中意行得。唔需要冲得咁前啊！嗯、不需要又唔需要自己亲身落抌啊！系啊，佢开埋名啊，自己支票有佢名噶、啊。亲身落抌呢样嘢系最老陈，同埋 account 过数又系佢啊嘛。系啊，用佢户口噶。俾人哋影咗五年啦。唉，咁啊呢啲咧亲身落抌咧，同埋咧就唔系港珠港。咁問題是作為一個世界仔，佢冇理由咁白痴噶嘛？我想 call 一句咧 ，OK， 對一個眼科醫生嚟講咧，依句嘢我覺得係最絕噶啦。OK， 英文嚟嘅就是、What is worse than being blind is to have sight but no vision。No vision， 係咪？佢眼科醫生就只係可以醫人睇唔到嘅啫，醫唔到就叫財迷心竅啊嘛。係啦，冇錯。我又係中文同埋英文版 ，OK。我又唔覺得佢太貪錢嘅人了喎。Okay， 我真唔覺得佢係咁為乜嘢咧？假如身敗名裂，唔係為貪錢，為乜鬼先？貪名咯，名在利前啊！名在利前，貪權咯、啊。即係佢聯合國，即係啊，即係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嗰陣，好 happy。嗱呢個咧，佢嘅存在感啊，係啊 ，important。存在感佢已經係世界名醫嚟噶咯，你已經 accustom 住嗰個存在感，你需要新嘅存在感，即係已經唔能夠滿足你啦。Yes， okay， 即係咧你我等佢老婆好擔心咯。唔係呢個咧，唔好講啲嗱，即係等於咩咧？等於咧以前啲國軍，嗯，咁啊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啦，做咗皇帝上升先啦，係冇錯，冇錯，皇帝個個都係未上升先，長生不老先。係啊，你知道咧？唐朝大部分的皇帝同埋嗰啲皇亲国戚咧，系服毒啊，系食丹药，丹药乜丹药嘅空嚟嘅，即系水银、或者硫磺、而死嘅。咁呢空同埋空即系水银咧，同埋硫磺毒药表面咧就话长生不老，或者咧壮阳，或者咧使到你精神萬倍，可能是的，我相信會有個興奮劑的作用，但是到你吃得多的時候呢，自然呢三四十歲就拜拜的了。因為行先是很毒的，水銀是很毒的，自然呢拜拜。你知道以前呢啲人呢幾老襯的，我舉個例子聽下，以前咧嘅馬桶咧，為咗咧使到嗰、那個臭氣不能分天咧，係個馬桶咧就裝水銀嘅，咁啲人咧係啦，嘣聲跌咗落去，之後水銀嗱嗱聲嚟冚住曬，咁咪冇曬跡象。但你個櫃屁咧，櫃屁股咧，因為光秃秃噶嘛。
嗨晒。一坐咗落去呢，其实水银 vaporize 一样有气化㗎喎。嗰啲气化呢一样系入到你个毛管㗎喎。同埋呢 by the way 啦，下面呢有两个好紧要嘅。喺啦喎。穴位嘅穴位。喺啦。冇错啦。分别就叫长强啦。係呀。同埋会音㗎 ,ok? 系呀。所以食正。食正呀、啊。咁、那个水银嘅气化咗嘅嘢呢。所以啦，点解最尾呢清朝三代帝王都冇仔女。仔啦，就因为啦，阿姐解释晒啦。因为呢俾嗰啲水银嘅 vaporize, 毒死咗你啦，你仲有咩、尤其呢人嗰、那个男人嗰个睾丸呢係好重要。点解要喺外置呢唔能够内置，因为佢个温度嘛、个温度啊、你内置呢个温度已经杀晒啲精子㗎啦。啲虫虫。啲虫虫㗎啦。所以外置。咁佢咁戆居将嗰样嘢expose 喺嗰啲水銀嗰度，咁馬尼松攞火彈佢啦。咁你咁你話唔死咧，唔蠢咧都唔。唔係噶，喂！你知唔知真係噶？做聰明反被聰明誤啊嘛！做嗌救咧，佢哋真係嗌長強。係啊，長強啊，長強。咪就係代代附近咯。係啊，係啊，你諗下唔死曬啲蟲蟲，死曬㗎啦！所以我就話喂，你醫學你有藝醫學㗎嘛？科學有藝科學，醫學都藝醫學㗎。啲人成日就話中醫話唔好食乜，中醫話唔好食乜。我見親一鍋鬧一鍋㗎咩？大把嚟到話唔食海鮮嗰啲咧，俾我丙到去九碌咁。咁你日本嗰啲日本啲大肚婆啊，日本嗰啲阿媽喂人奶嗰啲，佢唔食海鮮佢食咩？食蕉啊！韓國同埋日本啊，生完仔第一件事飲乜嘢？啲咩紫菜湯啊！如果 according 到中醫，有話涼啊，涼啊嘛，係咪？但係點解人哋 make sense 個答嚟嘅？因為紫菜裡面好多礦物質，係啊，好多鐵質嘅，造血啊嘛。所以咧，即係咧，好多啲咩？哎呀，中國四大發明啊，包括頭先你講嗰啲煉丹咧，係咪？你覺得阿孫思邈真係有心覺得我要造福全人類，我而家要發明依一個火藥咩？佢喺度練練下，突然之間塊面度爆炸啫嘛，大佬。OK, it happened.By accident, okay, he did not meant it. 講完，我又講翻咧，呢個香港所謂世界仔，香港世界仔咧，政治呢樣嘢，我唔講政治，我講做人或者係揾食。咁啊，香港世界仔咧有一個咧，政治好討厭嘅，唔好講政治，唔好講政治，香港人好憎政治。有講啲世界仔揾食嘅伎倆。香港咧得两种人啫，其实，一种咧叫擦鞋仔 ，OK， 另一种咧千穿万穿马屁不穿擦鞋仔，擦鞋仔，即系我喺职场见到系两种，一种嘅擦鞋仔，第二种咧都系都其实都系擦鞋仔，不过咧就唔系咁擦法，唔系擦上司，就擦公司，如果你唔系擦鞋仔咧，香港嘅职场咧。根本呢你是冇法子生存，即是冇人行嘅，冇事生存。你而家先讲，唉，我而家先听到。你都唔系打工啦、你嗰时打工冇？我打过，打到24岁冇再打咯。你冇识嗰时未识我？未识你，唉，真系，唉，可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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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唉，早啲学到好啊，真系。因为咧，点解咧？因为香港咧仍然系走紧一个咧。英國文官制度，呢、這個文官制度咧有一個好有一個好巧妙嘅嘢，就係咧由上司嚟做 appraisal， 係啊，咁咧嗱你做個老細啦，上司不嬲都係老細，上司做 appraisal 咧有個問題啦，就係話咧每一個人都有佢嘅偏好同埋私心嘅，幾正直嘅包公咧都有偏好同埋私心，衰嘅老上司咧就衰到點樣？我又親眼見過，譬如呢、這個踢爆啊，唔怕啦，係講啦。佢話咧，如果你有個節目中咗個洗衣機，因為收尾咧送啲禮物咧就唔送去就唔俾外面街嗰人啦，因为街嗰人咧好多作弊、串谋作弊，咁咧就送俾自己有。我话唔得噶喎，应该送俾自己嘅艺员系咁啊得嘅，自己艺员唔系 contractor 啫嘛，唔系 staff 嚟噶嘛。OK， 嗰啲上司会问翻嗰个艺员胡勇啊？唔系，
你爱洗衣机做乜嘢啊？洗衫咯，唔系做咩啊？你屋企咁多洗衣机，仲爱个洗衣机做乜嘢啊？你理得我就多衫洗啊！我仲我屋企洗衣机坏咗。哇！哇！好契弟，兜个圈咯。嗱呢啲咧，呢啲真系好契弟，真系实际上系好多事发生嘅。咁你如果你识做咧，你自然咧就亨通啦。如果你唔识做咧，你咧就唔使旨意亨通。亦好多时咧就俾啲鹅颈啊、猪屎忽啊你食啦。呢啲咧屡见不鲜。咁所以咧系养成造成好多咧柴仔一定咧。佢即係呢個係結構性嘅擦泥仔嘅做孝敬文化，孝敬文化。咁我初以為咧，淨係呢啲名利場咧自由，原來唔係啊。原來咧普羅嘅公司都有呢種咁嘅名利場。係點樣？譬如咩咧 ？ICAC 點做嘢㗎？做唔到嘅一啲，譬如舉個例，我個上司。叫你呢个伙计同我去交电费，咁算唔算系贪污咧？我俾埋钱你嘅喎，咁你咧就你个奔妹啊？唔系奔妹，你嗰个伙计咧就变成个奔妹咁样咧，放工就走去啊，公事不分吓，就同你交水费电费，呢个叫好啊。唔好嘅咧，佢又叫你喂，你读数学噶。我个仔咧啲数好曳啊，崩溃啊！唔该晒咧，你一个礼拜嚟三日我屋企放工，就帮我仔补习下数啦。咁潜规则，你估有冇钱俾咧？梗系冇啦，系啦，潜规则。系 Facebook 好啲咯，你试下唔嚟啊？睇人 Facebook 点样？你试下唔嚟，有人嚟，实有人嚟。系问题咧喺嚟。离与唔离中间嗰个选择咧，将来边个咧升职咧，就大家有眼望到啦。咁呢啲咧，经常呢啲 ICAC 系管唔到嘅。我啊，你听过未啊？我似我亲眼见过，我而家爆啦，唔争在。我第一份工咧，系一间公司代理咗好多个牌子嘅。咁咧嗰阵时仲有一间叫西武百货。我直情睇住咧。可以咧，系送俾佢哋咧嗰個主管送一啲好名貴嘅禮物嘅。咁但系咧，啊真系 ICAC 做唔到嘢嘅喎。咁你做咩要同嗰個主管搞咁好關係？點解你送啲咁名貴嘅嘢俾佢咧？其實你啲卡你入曬 counter 噶啦，咁樣。哦，原來咧可以攞靚啲個位嘅。啊，攞靚啲位。係啊，你個位到底咧係最近門口啊？定係最近廁所啊？哦，明白明白。哦，原來係有原因嘅。咁問題呢啲都叫做交易啊 ，in some sense。咁問題嗱，又講翻世界仔啊何志平呢單嘢啦。喂，咁佢而家要求真係即係連條命都賠埋咁嗰只嚟嘅喎，大佬你點睇都唔似交易喎，主管。诶，呢种形势又点搞啫？最初嗰时咧，唔谂到系人哋喺后边望着在后咧，即系起佢，系起你起你底嘅。咁啊，有乜可能会谂唔到呢样嘢先？因为后边咧仲有几个大佬啊，佢谂住有人招，系啊，招住。点知嗰啲大佬咧，又而家你一系就唔出声，割只添啦，或者有啲咧同你割埋只。系咯，划清界线。系咯，咁到时咧，直头有啲人话连电话号码都唔记得噶嘛。系啊，而家其实咧，喺如果我做某人咧，我就惨过坐监，因为我坐监咧都系十年八年嘅。我而家个里边嘅伤心啊，原来近时照我嗰啲，或者系清到咧，照你嗰啲，话照我啲，原来全部害我，反台兼唔应我。同埋咧，我覺得唔係傷心啊，係直情自己照鏡都唔敢啊，因為太柒，我真係諗唔到第二個字形容，蠢宇宙啊，係啦，蠢又不足以形容 ，OK， 惡居都唔可以形容，係真係柒。即係咧，我有啲新嘅朋友，台灣朋友問我咧，譬如戇交點樣解啦，或者柒點樣解咧，係好難嘅，將佢成件事佢 conceptualize 講俾佢聽嘅，你知唔知啊？又唔係蠢，又唔係戇居，柒。柒即是柒，
但是七出如就呢單嘢，七出如就係即係你走到咁前去盡忠咧，但其實你望翻轉頭後邊又話國家會照顧你嘅，唔係你本來諗住有，如果冇咧，你唔會有動力。係啦，同埋你有諗住有啊，有嘛，同埋咧佢曾經 proof 俾你睇。證明過去睇係真係有啲力量推動到，講係咁講啦。嗱，咁所以變咗呢種新形勢咧，港珠要學下國內班高官啊！嗱，一樣嘢大家可能真係又唔記得咗噶啦。嗰陣時乜家伙水災咧，啲港珠咪搏命撲錢去捐嘅。邊班人第一個打死話唔捐嘅就係國內嗰班人話唔捐咯。話到明唔益你班貪官噶嘛？係啊，嗱係唯獨成日港珠咁傻，即撲。到去捐錢啦，因為港豬信咩咧？信一樣嘢叫滴漏啊嘛。正如我哋班港豬同一班人嚟嘅，相信就話一個自由行會帶動經濟一攬一樣啫嘛。滴漏始終已經正面咗噶啦。就係啲高官始終手指有罅噶，會漏啲落嚟益到下邊嗰班災民嘅。滴漏咧都已經叫正面思維噶啦。佢基本上即係等於你去裝香拜神一樣啫嘛。佢求回報啊嘛。捐嗰啲反正唔係高官嘅錢，係你同我啲民脂民膏嚟。捐咗佢就佢有 face， 佢以為中央會關照啊嘛。愛國商人係咪？愛國商人咁，關心問題就係國內班人一早已經知道中央係唔會關照你噶嘛。你正話講咗咯，公還公就。过还过啊嘛，咁样噶嘛，节目未出街嗰个节目，大家唔知道我哋讲紧乜。咁所以变咗就系话，阿何志平咧，就即系所谓世界仔咧，都系用紧一个好戆居嘅做法，就是、以前香港嗰套，就谂住有大佬照，我孝敬大佬，服侍大佬，擦鞋擦得闪闪亮的话咧，就系、是、会有关照嘅。答案原来系冇噶，你只硬照，或者咧睇得武侠小说多。嗯，仲有个义字，以为武侠小说咧，旅游最紧要讲个武侠报恩嗰只义，系啊，侠咧，奉系侠者，即系有讲义气嘅，即叫侠，能够咧，有承担嘅就叫侠。睇得武侠小说多，以为真系呢个世界仲有人讲义气，义气有承担，同埋咧，就算你。有問題出現，有人會挺身而出嚟同你收屍啊！唔係嚟救你，同你收屍好好啦，俾你好好睇睇，好好啊！冚身頭嗰啲，係啊，讀書讀壞腦，係讀壞咗腦，唔好講話，唔好直接，唔好話直，唔好叫，唔好話叫做救你，救你咧，我個徒弟話齋，唔係救你，唔好講個救字。唔害你嗰个已经系朋友啦，落井下石咁算俾面啊，真系系啊，好灰啊，就话做到咁。但系呢个 exactly 就落井下石咯，摆明都睇到啦。唔够唔害你嗰个已经系朋友，系唔好话救你嗰个。多谢晒啫。你仲一个人咧，嗱呢个又系港珠必读，嗯，口黑学啊。系啊，佢话咧，任何个人，如果准备人救你嘅咧。你是一个妄想，你一个自私的，你已经得救切勿放弃治疗，系啦，切勿放弃治疗。你以为有人在你死的时候，仲咧仲俾条绳，系喺悬崖，撑住你啊？傻的妈，做戏啊有，真实系冇嘅，应该真实咧系佢见到你掹住嗰条草，佢剪剪，唔系佢快快脆同你剪添啊！视乎对边个咯，咁所以对住呢个啊伟大光明啫，永远进步嘅阿刘一鸣点解？咁所以就港珠以前就用旧嗰套啊嘛，就好似次官话斋，即使硬贱格嘅上司咧，佢都会包庇你噶嘛，系好似女王话斋，护短啊，叫护短，护短就好似女王话斋，当年佢打工嗰阵时候。嗰、那個啊，即係睇場嗰條友硬衰都好啦，佢都會回報翻個好位俾你噶嘛。咁問題就係你面對一個新形勢嘅時候咧，呢條友唔係咁樣樣嘅性格啦。唔係而家新呢個直情話咧嚇，你要送啊，唔送我擺低嗰邊咯，咁樣樣係咪？轉頭出嚟你邊位啊？唔認得噶嘛。係啊，位咩位？真係。所以咧，其實咧，東山話你識飯未？
陳生你貴姓話？阿陳生你貴姓話名？以前係早晨啊，以前拎興咁樣噶啦，扎傻扮懵，一聽就話你早晨早晨早晨，三個早晨啊嘛，咁而家就食飯未？同埋貴姓，陳生貴姓？貴姓？因為世態炎涼啦，所以咧新時代啊，所以咧，其實點解一個讀咁多書嘅咧？你嗱講真，你蠢，你讀唔到書，你唔會讀到醫，你唔會畢到業，你唔會成為世界名醫，係咪？咁所以呢個就唔係佢真係盲，佢鬼迷心竅啊嘛。居然咧，喂！你共產黨嘅係咪由遠流長嘅歷史，即係六七十年，係咪？仲叫人讀中史喎、啊？咪就係咯，仲叫人讀近代史喎、啊，大佬啊！係唔係呢個咧？可能正正就佢冇讀歷史啊，可能佢走咗讀醫喎、啊，抵、死啊！仲有一個問題，你仲李興文啊？你啊，你啊，阿公子咧、嗯，你漏咗一樣嘢、欸，讀近代史或者讀現代史。你一定會更加蒙蔽啊！你點解咧？因為咧，共產黨嘅歷史咧，即係講好嗰面，係唔講衰嗰面嘅。咁問題你咪讀黨版啊嘛，好大件事先、啊。咁你唔喺深圳河以北噶嘛？咁你有乜嘢唔係黨版嘅歷中嘅歷史？呢個難度高啦、啊！一方面你要讀黨版，但同時你要讀呢個台灣版。好咁即係你要有左右腦咯。Exactly 呢啲咪對沖。仲有個問題咧，就係、是、你。要爱嚟考试攞分嘅时候，嗯、你读埋嗰啲咧系攞唔到分，系啦，系仲要扣分，挡板，仲要扣分喎，扣啦，仲讲得错咗扣分嘅攞、嗯、命。咁你呢个唔系攞分，系做人啊嘛，老细。咁你做人命仔紧要。如果你系谂住读书系做人咧、嗯，香港咧就十个有十个都唔系咁谂，家长已经唔系同你咁谂啦。系读书求分数，读书求分数嘛，求考试啊嘛。咁你咪要跟翻考试嗰个 model answer 咯。咁我就唔系咁讲嘛，大哥。你有你读啫。擦错鞋啦，好明显。喂，你考完试你都唔记得晒啲嘢噶啦，系咪先？会唔洗脑噶？点解你会信咗噶？咁问题真系信晒啊嘛，佢信晒、啊，有人会抄咗认为。而家咧面临啊咁嘅绝境咧，至开始六啊几岁人就系七啊岁，至体会到，而家就系体会到啦。咁算唔算迟咧？咁样，唉，唔系佢大把时间喺个四埲墙当中慢慢去反思。廿六，慢慢面对。你估啊，八字头。我谂啊，出到嚟，咁已经冇人啦、嗯啊、所以咧，呢啲同埋你出到嚟你都成为过街老鼠嘛，系咪？這個、呢、這个咧，个我成日觉得呢个失望啊，同埋呢个对人性嘅一种绝望啊。就比你坐嗰10年廿年更加惨。嗱，佢呢个个别个案，佢自己绝望佢嘅事啦。问题对于港珠嚟讲，就发人心醒噶啦嘛。你咧就对唔住，我认为咧，仲有好多人都系鬼迷心窍。系啊，仍然能够得到教训嘅。因为佢唔会醒觉。系啊，如果得到教训咧，最大的教训嗰个叫做刘少奇，刘少奇都教训唔到人啦。系。我哋邓主任都教唔到人啦，咁呢个何某某算老几啊？算老几啊？喂，但何某某作为香港特区嘅新鲜事出啊嘛，港珠嚟计就唔同啦嗱、啊，即系以前嗰班友仔仲可以射就话，诶嗰啲系国内嘅事啫。咁问题而家唔系，你身为港珠、啊，大家香港人咁啊系，咁、你见到阿煲太都系啦，都系一个好教训啦、啊，好教训噶，好教训啦。而家咧佢自己都话啦，身败名裂啦，佢自己都讲，唔系我讲佢啊，佢 自己都明啦。考验嚟嘅，系咁啊！而家咧，虽然话呢单罪唔告嘅啫、嗯，但系咧，佢后边上诉嗰单仲未完结喎、哦，嗰单嘢继续诛死你咧，佢、打麻雀咁诛死你咧，系啊！你仲要即系你想象下，你坐你打12圈。而你個上家一路冇喐過、啊，一路你打乜佢，係啊，豬死你喎！佢又唔係準備贏錢，佢就志在豬你喎。佢個存在就係為咗令你痛苦，你痛苦啊，要豬死你喎！咁然後咧，
就後面嗰要找埋數喎、啊，因為你而家仲有一集，有、有幾個月未完嘅喎、啊，要翻去找數喎、啊。咁、你呢單唔告你咧就好啦，嗰單找數咧，我睇咧都難免喎、啊。就算係免咗，唔使找數，你上訴得直。但你以前坐咗啲嘢冇得歸還嘅喎，就係你噶啦，就坐咗咁多咁多。煲胎個個案同阿何志平有少少唔同，係在乜嘢嘢咧？煲胎講到最後，佢都係仲係坐喺呢個香港特首呢個位做佢份內事啫。嗱，後來佢貪多咗，另外其他嘢啦嚇，就唔關嚇其他嘢事噶嘛。但何志平啊，擺到明代表啊，即係啊偉大啊正確嘅黨。在非洲做緊啲唔關香港嘅嘢嘅喎，響應一帶一路啫嘛，一帶一路嘅喎 ，OK， 嗱佢咩身份做呢樣嘢啊？佢又非香港特首係咪先？唔係啊，呢啲叫做咧啲黨外人士啊嘛，你知道咧有啲工作咧係唔能夠黨內人士做嘅。要党外人士做白手套啫，似佢讲难听啲就要党人白手套嚟啫。问题咧有冇资格做白手套？上次我哋嘅节目都讲过咧，一带一路撞咗好多板，肯定系啦，鱼都会撞板啦。譬如咧喺印度，譬如咧喺呢个西巴基斯坦，譬如喺石兰嘅军港建军港，譬如喺菲律宾，呢啲地方咧。都不斷撞緊板喎，點解咧？因為咧，你太過出面啊，太過國家行為、國家成本，大家明咩事啊？個民間外交即係代國家出面喎，咁先死無全屍喎。咁就容易死，係咯。你如果是为国家咧，你仲有个外交人员的身份，系啦，就佢冇一个外交豁免权啊，就唔会揾个领事坐监嘅，系唔能够拉佢嘅，你可以唔中意佢，你可以放逐佢，你赶佢走，以后都唔好翻嚟。但你而家咧系啦，而家呢个唔系外交人员嚟噶喎，你民间啫噃。中央声明就系，中资机构在外要守法，系啊，唔啱啊，呢个说话最。啱晒啊！啱喎，冇话错噶喎，公正到无伦啦，贯彻集中嗰个反贪嘅概念啦，系啦，咁啊你嚟制旗啦，唔该啫，你自动翻去制旗。系啊，边个叫你做呢啲咁嘅嘢啊？国家冇叫你做噶，即系其实你等于嗰个卧底行为啫嘛，即系你如果喺枪林弹雨中俾人射死咗咧，你就系 part of 对面噶嘛。系啊，我唔会将你突然之间即系系清白翻还你清白五。唔会啊！冇依样嘢噶，嗱嗱声烧埋个快佬惊人哋爆你先啊！费事连累其他人啊！连累其他人啊！杀住面口算俾面嘅啫。系啊，系啊，当年咧，所谓好多无名英雄咧，点解要有咁多无名英雄碑咧？就因为真系咧，系好多间谍啊、特工啊、卧底啊呢啲啊，死咗系完全即刻烧快佬嘅，费事等你嘅身份咧。一死后宣扬咗，咁后边咧你啦啦楞楞嘅嘢咧都会出嚟，咁嗱嗱声咧冇咗，冇咗咧，咁你咪无名英雄咯。即系后来俾翻个 honor， 你唔会俾翻个 medal 你噶，唔会俾翻个黄金勋章你噶。唔系咪即系死后追封咯？古代嗰啲，唉，阴公啊，追封都冇啊，就咁无名英雄，无名英雄咋，俾一个碑就喊冷，全部挤晒落去噶啦。所以有時咧，我就覺得日本仔咧，雖然我唔係好中意日本仔，但日本仔咧，起碼有呢樣嘢咧，就係佢俾翻個名你啊，入翻神社啊，俾翻神社你啊，係咩神主牌你啊？仲要係咧，咁多年嚟咁樣俾人鏟咧，都照去拜，因為佢呢個堅持好緊要。佢個神道教唔係好似我哋個觀念。话呢个系忠呢个根，总之佢系一个神，佢死咗一个神道。唔系佢为咗国家牺牲咗嘛，就系咁咯。为国家杀人系无罪噶嘛。个神道教嘅始终啊呢个，佢嘅宗教系神道。呢个死咗嘅灵魂就系神道。死咗就有一个神道喺度噶啦。就有灵魂喺度噶啦。咁所以咧就咁，我想问你两位啦，如果而家你系？大家例示啊，你就是何醫生本人，你而家咧就柒咗啦，已經不柒也柒了啦。咁你點樣 get yourself out of 而家呢個柒咧？
咁問題佢冇做好防範措施入場，咁佢自己抵擦啦，比賽梗係唔會啦。有冇得轉做污點證人咧？冇做，冇，因為國家殺人是不犯法的。即系佢而家走出嚟咧，配合呢个 CIA 查案，怼晒所有嘅口供出嚟，冇用噶。你谂下，佢所怼出嚟嘅咩嘢，全部有外加豁免噶喎，你咬佢食啊？你想点啊？唔系，仲有一样，仲有一样嘢咧，都要因住嘅，唔系咁容易。面口算俾边啊？系啦，冇错啦。你嗰个物贵咩？系啦。但系佢而家坐喺里面，其实安全过，即系唔系咁容易喐到佢。反而，即系讲得难听啲，有利用价值就系棋子，你仲有命咯。你冇利用价值，双方嚟讲就消失噶啦嘛。即系嗱，如果你系有关当局咧，你都望佢消失啦，系嘛？你点知佢会唔会即系鬼拍后尾？咁就第一时间就割席咯，就问你食咗饭未咯？咁电话搵你唔到咯，咁割席啊嘛，大佬。摆到明噶啦，但我唔知道你喺里面会唔会唔小心同你个 roommate 讲咗啲乜嘢噶嘛，系咪先？假如佢系可以被牺牲嘅，佢可以爆得到啲乜嘢出嚟啫？嗯，你阿次官都有啲嘢讲咗嘅，就假如你嘅身份只不过系白手套的话，唔通背后搞乜鬼？你有本事过问啩？唔系，即系你知道嘅嘢好有限。咁系，即系等于咧，即系等于咧，有一个赖昌星咧，佢知嘢多啦，嗯，佢够话咧。嗱，你唔好拉我啊！你拉我咧，我爆曬嘢出嚟噶啦。所以咧，嗱，張正毅搞咁多年咧，喺温哥華搞成十年啊。引導嚇，你明唔明？卒之最後咧，朱鎔基去到咧講，啲人一定要翻嚟。嗯。咁卒之咧真係翻咗去啊！翻咗去到而家都包緊啦。你有冇聽到任何嘢關於洪流嘅事爆曬出嚟？因為唔能夠爆出嚟嘅嗰啲嘢。嗰啲嘢咧，關乎到而家我哋最高層嗰啲嘢。咁你一爆出嚟咧，你唔好爆，唔好話爆啊！你係咁以發開口夢講咗咧，我睇你都啞啦，你都死啊，你都啞啦。你而家係嗰個 trading 嗰個貿易就係、是、個條件。個條件就係你生條命。定係你想揸死啊？同埋唔係淨係你自己啊，你冚家啊！係啊，唔好誒，唔好講嗰啲添啦。係啊，幾代幾代，唔係九族係十族噶。所以話香港班港豬未見識過呢啲世面嘅，點識玩啫？嗱，何志平之後一級世界仔噶啦噃，都搞成咁嘅樣啊！嚇，唉，真係。咁啊！唉，流年不利啊！系啊，佢唔知流年啊，佢流十年都不利啊，流廿年都不利啊！咁啊，有好多专栏作家讲过咧，即系你行错第一步，就后边咧跟住所有嘅十几百步，嗯，都系一指错噶啦，满盘巴街落索六索六索噶啦，全部六索嚟噶啦，系啊，系啦。好大镬！唉，即系佢嗰单嘢咧，我觉得系，即系我哋睇新闻嘅时候，哇，咁大件事咁样。嗯，咁中国嚟讲，小菜一碟啫，即系小菜。咁你亦唔知道喎。嗯，喺佢周围隔离或者之后，仲有冇呢啲小菜捧出嚟？因为咧，我认为唔止单系佢一个。仲有開得快佬點知佢一個？你當 CIA 死嘅咩？後面仲有一扎。嗱，你哋覺得咧，即係不遲不早就喺呢個時候咧。咁個老婆都爆出嚟啦，被捕當日就係呢個中俄簽約之時啊嘛，美國都擺到明落你面噶啦。係啊，係啊，即係呢啲世界大國角力，佢有乜可能冇快佬喺手啫？睇几时喐嘅啫，睇你几时喐边个咁解边个啫，即系几时喐边个？几廿个快佬摆晒喺度噶啦，就系中意喐边个先系啦。呢个认为呢步行咧，原来有着数就行呢步先。之后咧，你再唔屈服咧，我又相信咧，好冇几耐咧，可能咧，另外一边咧又搵翻个出嚟噶。你咪又對面冇喎、啊，都有對面咧，又揾翻個出嚟，又篤個出嚟，我又拉另一個。問題以嗰個國力嚟比較，呢個嗰邊能夠揸嘅牌就少過美國佬揸嘅牌啊嘛，係好大分別嘅。係咁，你可能有另外一啲嘢你爆咧，總之你爆我一鑊，我就爆翻你一鑊。咪嗰陣時咪薄花花個爸爸個媽媽嗰單嘢咪爆咗個英國商人咯，係咪？個英國商人咪就做啲咁樣嘅嘢。跟住俾人用咗咯，揾唔到咯，跟住咪直頭被自殺噶啦嘛，咪就係咯，係啊，即係你話中國發生呢啲咁嘅嘢，大家就司空見慣嘅啦嘛，即係覺得誒幾咁閒啊，仲揾翻條屍啊，你算好彩啦咁咯。
因为呢样嘢呢亦係关键嚟嘅。嗯，当两个势力呢互相砌緊嘅时候呢，你捉我一个爆我一个出嚟，我就捉返你另外一个爆一个出嚟，以图报复。以前美俄都咁啦。美俄又系啦。咁就港珠夹喺中间就真係新鲜事物㗎啦嘛。你未见过大蛇屙尿你咪睇下囉。问题以前港珠世界仔唔系咁玩法㗎嘛。好似次官话斋玩晒对冲玩晒保险㗎嘛。本来应该系咁样玩。但系而家呢就唔系咁玩啦。买唔到保险。买唔到保险。客观同主观形势都唔变化咗好大啦，即系游戏规则唔同咗。系好啊，咁啊，今晚时间系咪多咗啊？今晚时间有排未够钟，有排未够钟，而家四十分钟啫喎。又讲下又讲下第二名，仲廿分钟喎，走人数俾人铲。又讲下第二名，望住唏嘘啦，转系啊，又讲下第二名，即系读医都冇用嘅，能医不治医。唉，咁咪讲呢个咧。這個題材呢，我想講下呢，就係究竟啊紀律部隊啊係咪現在呢滴曬汗，係啊滴曬汗呢，係咪而家呢真係呢冇害群之馬呢？這個害群之馬唔係我講㗎，呢個唔使問，呢個唔係問題個次官。係冇啊嘛，佢哋話嗱呢個害群真係好少啊。以前呢就有個結構性嘅問題，就变咗咧，必有害群之马。你讲六十年代啊，六十年代必定啊，因为喺呢个制度里边咧，喺嗰阵时嘅制度里边咧，一定系港英嘅错啊，因为咧，因唔系唔系港错啊，最大嘅问题咧，当时咧有一个不成文嘅规矩，就系以黑制黑。因为呢基本上香港呢在大陆沦陷之后呢，即解放了之后，解放不要说沦陷，解放了之后呢，政治不正确，解放了之后呢，在国内呢是走了很多这些大哥下来的。这些大哥呢也在香港呢落地生根，你老友咯，我唔系我老友啊，唔系啊，你老友着条泳裤啊，又底裤落嗰个刘生咧就系知识分子，大哥啦嗰个，但系我讲真系大哥啊，真系大哥。譬如话喺广州就系嗰个门牌，十四号，咁落到嚟又系个叫翻十四号嗰啲啊。咁你知道咧嗰阵时咧系好难收拾呢扎大哥嘅，因为咧佢仲有政治背景，政治背景咧唔系共产党政府，系国民党政府面。你记得咧嗰阵时你未出世，有一个咧叫做双十暴动，你听过未？系听过，但系听你嗰阵未出世，未出世，我喺度啊，我出世啦，下历史啊。咁双十暴动咧，后面咧系有国民党啊嘅特务帮手嘅，咁咧听闻咧就有孙日先军四队咧系派咗过嚟，有呢个军事嘅训练同策划嚟到做一个咁样嘅暴动嘅。咁呢班咧喺当年咧就喺邊皮啊，即係而家嘅荃灣，或者北九龍裁判處嗰加頓啊，加頓嗰度係嗰加頓麵包嗰度啊，深水埗啊，深水埗嗰陣時啱啱多咗呢啲咁樣嘅七層大廈，即係佢即啲人咧差唔多咧有錢唔會住嗰度啊，住裕和道啊，難民嚟噶嘛，住嗰啲地方，咁你香港政府真係冇扶。对付呢啲咁有啊，咁啊只有咧以黑制黑，佢有啲探长啊，或者系嗰啲探员啊，或者嗰啲，佢真系本身咧系好熟呢啲黑社会，咁啊变咗咧，你好多时破案咧就要靠佢出嚟，捉咗个大哥，喂交人啊，你唔交人，我点搞起罪啊？我点边有罪率？我大家都交唔到差，点搞啊？你要交差，我要交差。咁咧就
當然自然就執生死囚啦，就未必係佢做啲鬼叫你做細佬咩？就執咗出嚟就要做咗，硬性啊！為社團犧牲係咪先？不過會照顧你屋企人，就唔係而家咁樣劃清界線，唔係劃清界線啦，有安家費，就唔係劃清界線，係冇劃清界線嘅，一路出翻嚟做咩？有工分嘅，佢仲係拜緊班工，仲係講嘅字字當頭嘅。咁但系咧呢种咁样样嘅制度有个好处，亦有佢唔好处咯。个唔好处咧就形成咗呢个结构性嘅贪污。因为嗰阵时呢班所谓探头探尾，必定要系有势力，佢就可以管得到。佢嗰个探嗰、那个环头环尾嘅黑社会啊嘛，咪点管咧系嘛？你啊嗰啲黑社会都要买佢怕啊嘛，因为嗰啲。有把啲炮仔喺度喎，佢陀炮啦，陀炮肥你喎，你冇炮喎，佢有炮喎，咁啊，所以咧，嗰喺嗰陣時係結構性，你一定要買佢炮。咁你做任何嘢非法嘅咧，黃黑毒必定要有佢份，冇佢份咧就根本你做唔成。黃黑黃賭毒，黃賭毒一定要佢，一定要佢份。咁所以咧。這件事呢樣嘢咧係一門大生意，係就係好大生意啲。咁但係當年係為權宜之計，你冇辦法唔做啊嘛。一定要咁樣做嘅，唔係咧根本咧你個社會搞唔掂啊嘛，起碼相對和平啊嗱，你冇辦法根治呢啲問題，起碼嗰個病徵你唔會出現啊嘛。到你誒安定繁榮之際，要求安定繁榮，即係七十年代起飛就咧，之後啦嚇，你呢種咁樣嘅生態咧係唔能夠再存在啦。你再咁樣存在咧，嗰陣時先搞個廉署出嚟，係再至搞呢個廉署出嚟。廉署咧，我認為咧，港英咧係。好大嘅勇气，好大嘅决心。啊、如果唔系咧，唔系直情波澜壮阔四个字讲晒。系 啊, 啊，因为当年你记得咧，佢用自己宣战啊嘛，大佬。你谂下，你中国人搞贪污搞几千年啊，大佬。你记得咩？有一单，有一单嘢，拍个电影添啦，就系咧啲警务人员咧。是好唔高兴，系啊，连住拉佢啊嘛，警廉冲突嗰镬嘢啊嘛，整一镬咧，警察直头大罢工啊，入去啊，入廉署揼人啊，揼人啊，哇，呢真系唔系打面头人噶，系啊，入去揼人，扯人条呔，扯个鬼条呔，掹人头发，打人道门，唔系净系黄之峰识打人道门啦，你嗰阵时警察都打人道门啦，而家啲差人都打人嘅，系啊，唔系打人道门啊，上埋新闻添，系啦，七个打一个添，哦。嗰陣時就明唔係打死物啊，打生人㗎。喂，好多記者影緊相㗎喎，佢話知你喎，而家上埋電視拍片添。咁卒之係啊，卒之咧就特赦喎，我都即刻要買特赦。原因就係當年佢為咗權宜之計咧，你兩個系統撈埋一齊咧，分唔開㗎嘛，即係。有乜可能你喺嗰個環境裏面可以獨善其身而唔死先？冇可能噶。咁所以當年啲差佬就發爛渣咧，就為咗話佢哋冤屈啊嘛。冤屈嘅原因就唔係話佢冇做過嗰件事啊嘛，過橋抽板啊嘛，而係話嗱類似過橋抽板，而係話大佬你即係鬼頭開個咁嘅局面出嚟，我要當差幫你啃死貓，然之後你而家嚟起尾住，就話我當年為咗配合你做呢樣嘢，要喐我喎，咁即係後來啲鬼佬咪醒目咯，講到就誒我就 cut off。就赦免啦，點解？因為嗰一日之前所發生嘅嘢係有理說不清啊嘛。佢話咧查緊嘅就唔能夠唔查，一開快腦啦。唔查緊咧，一律射曬。某個日子之前就當睇你唔射曬，唔做。即係好似依個妻妾制度咁樣樣咯。某個日子之前立咗嗰啲咧，就算啦，繼續擺喺度啦。咁就算啦。呢個聰明在呢樣嘢，佢識得再玩一次權宜之計啊嘛。否則的話，你廉署嗰樣嘢係推唔到落去噶嘛。你英國佬咧，佢係公道啲嘅。點解話公道啲咧？就係咧。佢係會咧平衡各方面嘅利益，佢唔需要自己攬曬，自己叻曬，自己攞到盡啊，係咪？但係你發覺咧，中國人嘅政治就係咧，永遠都係咧當家作主嗰個咧，佢一定咧係贏曬嘅，佢係唔會賠任何賠率俾你嘅，贏就一定要攞到盡嘅。咁所以個個一掌權嘅時候，佢就必定會懟冧前邊，以及將來有機會挑戰到佢嘅人。哦，冇錯啦，即係。就消滅咗所有嘅威脅性先。咁嗱，而家咧
事隔由70年代到现在40多年廉记，但是廉记虽然说40多年但是仍然很忙碌的就忙于乜嘅问题啦，忙碌嘅喎，点解咧？因为仲有好多 case 咧系新出嘅、嗯，尤其咧喺回归之后，嗯、回归之后咧呢个我认为廉记咧就越嚟越忙，系越嚟越忙。点解咧？呢、這个咧我哋有一句说话成日讲，就叫做香港嘅核心力量，核心价值，核心价值。点、解核心价值咧？好简单啫。因为咧，你留翻呢个咁嘅窗口咧，系对外贸易，对外喺外边咧，人哋信唔信你？系就因为你香港有金七招牌，有冇呢个金七招牌？嗯，大家就唔敢信里边有呢个金七对招牌。嗯，就算澳门有廉记，都唔敢信澳门嘅嗰个好似香港咁健全。嗯哼，都信就冇咁健全、最健全就系香港呢、這个。咁、所以呢个系最唔似中国咁样，系最唔似中国，最冇中国特色，最冇中国特色。嗯、但如果呢个都 collapse，、就真系玩完。全部一國兩制就玩完㗎啦，咁、所以呢個呢香港不再是香港啊嘛。喂，佢而家咧，我上一集咧，等緊蕭公子飛緊車過嚟嘅時候咧、我同阿博士咧就喺度講緊，馮博講緊咧就話咧，即係不論係頭先講何志平又好啦，即係佢又想做紅頂商人啦，跟住就講話好似依一單嘢都係嘅，即係話佢哋唉而家係搞唔清楚咧，你其實你做呢啲嘢。佢係選擇性地去廢除你一國兩制嘛？死乜死啦！佢選擇性，佢又會知道一國兩制對佢係有好處，但係有啲位咧急到佢咧覺得咧又痛又癢咧，佢又想同你架空嘅，即係司法嗰度。自作聰明咯，係啦，就自作聰明咯。就是、龍門咯，就佢哋嘅龍門任搬啫嘛。唔係，佢哋以為可以駕馭到呢樣嘢，其實唔得。用中式思維以為可以駕馭到呢樣嘢，就完全唔 work 噶嘛。即係譬如我司法嗰度咧，我又要班法官咧。是三權合作的、我又要你們忠君愛國的、我又不要你那些英治時代的鬼佬法官、okay? 但是 at the same time 他金融制度上面他又想你做這個自由貿易、跟住你最大的人民幣匯出港、自由貿易交換、所以他現在很矛盾他自己都搞不定、即是我要他的好處但我不要他的弊處、我怎樣可以平衡到呢計不定、有其利也必有其弊有其弊也必必有其利，呢、這個利弊咧冇冇話兩樣都攞曬嘅，兩樣攞曬咧呢個係一個妄想嚟啫。咁你廉記廉政嘅利同弊咧，一樣啫。你而家咧講到呢句説話，其實暗喻緊咧香港嘅警察咧係有一結業禮到啊，就應該咧規規矩矩。做得清清楚楚，咁咧俾人一个好嘅印象典范。嗱呢个咧系以前咧港英时代做个基础嚟嘅。任何嘅信任政府，唔系信任你嘅法律，系信任你嘅形象，系唔需要法律嚟到去管，你一定会啲人会自律啊嘛，做得好信你嗰套啊嘛，系靠。好多時係大家嗰個意識形態係咁樣，係啊，呢個大家都明噶啦。如果你樣樣靠拎翻去法庭裁判，或者要用法律嚟到去審，或者依法執行，咁樣咧就已經係差蝕咗噶啦，係唔需要教嘅。所以近時話咧，打仗係唔使真係出兵嘅，就。而冇打嘴炮得，而家都系咁。系啊，而冇真系咧，就系、是、用个武字就指窝为武嘛。我有个武力喺度，你自然就唔敢乱嚟啦。我就知我你唔会嚟冒犯啦。但系而家咧好多时就系一定要去到惩罚，要去到拉你，要去到法律制裁，或者大家講唔掂，要交俾個法庭嚟到去揾最後公道，咁你已經咧係差蝕咗噶啦。以前你唔需要呢啲嘅，
是冇呢啲嘅，自然自律自己做好嘅，冇唔再有呢样嘢噶啦。你觉得冇啦？因为佢而家只有政治正确啊嘛。嗯，咁咧你只有后，因为而家唔系执行紧呢一个法律啊，亦唔系执行紧呢个叫做基本法啊，系执行紧佢嘅作为任务啊嘛。系啦，法律同埋佢嘅加法咯，其实。嗯哼，咁咧就变咗咧，唔系一个意识形态，唔系一个 ideology 嘅统治。嗯哼。到底你服務的是公眾還是服務的是政府嘛，搞清楚這件事情。政權啊，政權啊。所以呢廉記那個觀念呢還有警察的、這個、警力的觀念呢、很多時候呢就一定要、搞清楚。嗯、哼警力呢近時所謂夜不閉戶。嗯自己唔使閂門，閂門都自然冇人嚟偷，唔係等於嗰時冇警察喎，都有警察嘅喎、啊，警察執行到公正，或者咧佢係呢個唔會偏私，唔會貪污，自然咧呢個社會咧就少咗賊嘅啦，因為賊最後尾都要揾掩護啊嘛。要揾掩護嘅警察，要揾壞警察嚟到。有個好有趣嘅比較噶嘛，就係話，如果你當年係用中國做藍，用英國做藍本的話咧，還記得倫敦啲波比咧嚇，其實唔配槍噶嘛。唔槍唔好配噶。冇配槍噶，好有趣一樣嘢，好多人忽略咗呢件事。亦都即係話，如果你真係要抄翻英國所謂嘅法治嗰個藍本係乜家伙咧，就係啲人自己會守法咯。係啊。会守法。喂，大佬啊，你都要啲公民質素去到咁先得噶。成龍大哥，阿大哥啊，佢個名句係咩？中國人是要管的噶嘛。係。咁問題啲九七後嘅事咩？陰公。喂，同埋中國人既然要管，點解你揾翻中國人去管佢咧？你明唔明？佢根本就係應該被，即係真心應該被殖民咯。係啊。即係認為咧，如果中國人管中國人咧，自然就會遭多咧偏私啊，系咁，所以问题而家反映咗出嚟咧，就系话你站在最前线嘅执法者，啊，即系如果你话仲系用紧60年代嗰套，啊，即系权宜嘅管治方式嘅，咁你真系又唔知道香港进步咗去边咯？系啊，你边忽见到香港进步啊，大佬？系有一个进步咗嘅，yeah. 我都好困难都揾到呢个进步。欸吓、啊，边方面？就系、是、过马路红绿灯点啊？以前咧话知你红绿灯，总之咧冇车佢就过噶啦。嗯哼，而家咧我都仲系咁喎，咁成。而家绿灯咧佢就过，红灯冇车都企喺度等绿灯。嗯，嗱呢个咧系又真系有进步嘅。好尊重嗰个交通灯嘅，唔、知呢个系咪因为有交通安全队教坏教精咗啲人，教精咗嘅人，所以而家咧红灯就唔过，就算冇车都唔过等绿灯嘅、你留心下呢个国华路啊，吓、有进步噶，都唔系话完全冇进步噶。第二有进步，我觉得咧就系、肯排队。以前咧我僆仔嘅时候咧。翻学咧，嗰啲趟闸巴士咧要打交嘅。而家咧，嗰啲车咧轮乜嘢都好咧，都系要排队，自己主动排队噶啦。我都俾个大陆自由行闹啊。好大声闹我啊！排队。原来你咁啱遇到一个咋？我哋成日遇到嗰啲野蛮到崩溃、野蛮到癫，根本咧，你应该抌翻佢去 Amazon 咧，森林里面咧就啱。佢同细菌共处嘅真系，嗰啲完全冇礼貌、冇家教、唔知道自己做紧啲乜嘢嘅，我遇好多系。系咪啊？我头先同你食饭已经讲嗰单，系、咪？我就好好命、你觉得嗰啲？你觉得嗰啲会排队？我好命、我遇到个咧，前面排紧队，不过我睇唔到佢排队。咁我以为佢冇人排队，就我上车啦，上的士啦，就俾佢喝住啦，排队咁。咁我只睇到系佢，咁你抢先，请你上先啦。即系有咁人都唔系冇嘅，
啊、有不好，不過咧就你話，咁你差人都有好人，咁我哋而家講緊成個趨勢啊嘛，即係到底佢係向好嘅發展定向差嘅發展？香港過去二十年到底係向好定係向差咧？咁樣咁你睇個信心指數睇到噶嘛，插緊水噶嘛，同埋生活指數啦，係咪？好多嘢都唔係。如果又話，如果你根據統計嚟講咧，犯罪案件係少咗喎。不過咧，如果用邏輯嚟計咧，這個咧就唔成立嘅。點解咧？你沒有去破案，你沒有去接受那個是案件，那就自然會少了。此其一，你報不報案都是個大問題。是啊，沒錯啊，受不受理都是個問題啦。是啊，有很多時候呢，你普羅的吵架或者爭執呢，警察會勸喻你的。這些都小事啦，不要搞啦。比較 大的爭拗是什麼家科呢？就小朋友在學校居然要call 醫生啊，即係啊，轉翻塊膠出嚟，然之後冇人需要承擔責任啊！你報乜鬼嘢警啫？嗱，喺嗰個情況底下，唔係跳樓已經令我之前嗰單罪人咧，即係個小朋友送醫院嗰單，即係咁嘅情況就係話，咁你如果連報警都冇人理嘅，咁啊對次官嚟講，自然你個犯罪率低㗎嘛。咁、個社會係咪好咗嗱？兩回事啊！呢個唔係一定嘅，唔係必然嘅邏輯，唔係必然嘅後果。但係一講出嚟就好似必然咁樣。你記得之前嗰單嘢啦，個細路跳樓啊，冇事㗎，而家都係自殺啫嘛，唔拖白車添，係啊，冇人負責㗎。因為咧，好怕好。恐怕就是因为呢件事家丑不对外传，人命嚟噶大佬啊！咁你个名誉紧要过一切咯。咁样可以经营学校？你话香港发生咩事？喂，食试过咧，有间医院明爱医院咧，喺前边争几步啫，就唔够就唔够咯。你唔跟足个程序啊嘛？跟足程序一回事，而家摆到明有人唔需要报案，唔需要负责啊嘛，两回事嚟吓。咁所以话，即系所有点解最近期所有啲民调指标都话信心插水就呢样嘢啊嘛，唔系话你班有官僚啊不近人情，唔系呢样嘢，而调翻转另一个新嘅标准出现咗。个标准系乜家方就系、是、你自己搞掂咯，系啊，你自己搞掂咯，大陆化咯，全面地系啊，非常大陆化一样嘢，即系你食嘅嘢系正定系伪嘅，你买嗰啲药啊或者奶粉咧系真定假嘅，喂，考你自己眼光噶啦，你顾掂自己咯，照顾自己咯，呢个唔系政府嘅责任去做品质管制噶啦，你自己 have better eyes 咯，咁啊，当然呢个咧。好多地方都要自己要用自己的 judgment 去做的、这个不只是香港，好多你就美加都要需要。不是，我明白啊，我明白你去到哪里你都要 make a judgment on everything 的了、但是是不是去到好像邻近地区那些严重就是说假的可以上架呢？是啦，呢、這个最大问题。香港而家系我都仲可以买到，譬如我喺万宁或者我城市买嘢，我都仲信佢系真噶嘛。但喺大陆里面，你系见到成间铺头，佢写住优质良品，有咩都好咧，可成间铺头都系假嘅，成个 Apple Store 都系假嘅，但佢装修到好似真嘅一样嘅。咁但系点解 in the first place 佢会攞到嗰个 business registration， 即系嗰个咩商业登记证啊嗰啲咁嘅嘢咧？你知道你要过咩过三关，过五关斩六将噶嘛？点解佢会攞到咧？點解佢擺喺度公然嚟呃人咧？喂，我 judge 唔到嘅，你成家一樣樣噶嘛，大佬。所以變咗而家出現一個好過癮嘅情況咧，就係、是、出現一個雙重標準啊嘛。雙重標準仲喺邊一度咧？以前法律面前係人人平等嘅，而家仲係唔係先？咪包都係窮人 XX 嘅。你幾時見過大陸人俾人開 file？ 而家梗係唔會開啦，點開啫？觀眾已經 send 咗過嚟，提咗呢樣嘢啦。你個瘋狂粉絲唔係瘋狂粉絲咁簡單，其實即係行頭裏邊都好清楚知道咩一回事。其實我就先前另一個節目咧嚇，決戰中已經講過啦。個現象叫乜家伙叫金融難民啊嘛。金融難民嚟到嘅時候咧，發覺其實高人一等嘅，好過人嘅，同殖民地一樣，同以前啲殖民地嘅白人係一樣。法律邊場係莫及嘅。你就諗一個好過人嘅 situation 就係、是。嚟到香港可以執法咧，四季酒店夾走你個趙建華嘅嗱，咩一回事？你幾時見過香港警察出過半句聲？你幾時見過香港半句聲？你可以喺銅鑼灣書店當眾笠人啊，即係坐啊洗頭艇翻大陸嘅、你幾時見過香港警察講個半出個半句聲？冇喺今日情況底下，你如何相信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啊？起碼有一種人就唔需要面對你香港嘅法律嘅。
在醫院生完仔就走了，是的，那是宗主國，是的，不用買單。那個就那個有很多很多次很多知道了，很多次知道了，是的，所以現在做到現在你不交保證金是不讓你進來，是的，沒錯，這個呢，這個以前不用這樣，以前香港不用這樣，你不舒服你就入了院先，是吧，最後就埋單找數，出院的時候搞，但是為什麼現在要搞到要交保證金呢，就是因為多了一堆人來爭奪資源，新標準嘛，他不只是爭奪，他簡直是就是 gone taken and gone，多謝都冇句，攞我抌落海都有聲啊！攞係攞咯，就係咁。咁問題就是香港嘅執法情況，執法人員咁點搞咧？呢個咧，呢個冇話住啊！呢個係又係結構性嘅腐敗，結構性嘅腐敗，即係當年，即係當年一樣係結構性嘅腐敗。冇结构性嘅腐败咧，嗱，睇咗腐败未？我哋唔敢讲，但系正如史官话斋，当你讲个结构性呢三个字咧，腐败后边就自然会嚟嘅，你想象唔到会有其他可能，唔系结构性嘅进步咁样。一结构性嘅呢个世界冇结构性嘅进步嘅，只有结构性嘅腐败，冇结构性嘅进步。尤其套落系而家我哋嘅面对嘅情况，系啊。我哋今日时间系够噶咯，唔系呢个够唔够时间嘅问题，而家即系都讲咗咁多即系道欲嘅说话咧，大家都要消化下，慢慢消化啦，慢慢消化啦，慢慢好啊。咁啊，时间诶，下次啦，好，留到下次，下次，拜拜。